2025年啦5月4號啊，咁就今次嚟大嶼山石南洲營地嘅，咁由石壁景江咧就落車就行大約30分鐘，咁就到㗎啦。咁呢個營地咧都係一個比較冷門嘅營地嚟嘅。咁呢個營地最大缺點咧就係個手機信號係收得唔好。咁就廁所方面啦，咁就都算企理嘅，咁唔係話太過陰森恐怖。咁另外水源啦，咁水源直接喺營地入邊嚟嘅，咁就水量都 OK 嘅，不過唔知旱季會唔會話冇水啦。OK， 煮個晏先。食完晏咧就落雨啦，咁唯有喺個天幕下邊就咁坐喺度等啦。咁就早啲煮埋個晚餐啦。上晝嘅氣温咧就比較清涼啲。雖然話石南洲係一個小型營地啦，咁其實就整體上咧都唔係太過細嘅。咁就每個營區咧都會有個區隔嘅，咁就喺私隱上邊啦，咁同埋噪音方面咧都會處理得比較好啲嘅。咁另外啦，呢度其實行落去就行到最低嗰個營區附近咧，其實有一條小路咧就可以落到去沙灘嘅。咁落到呢個最低嗰個營位，就可以有條小路咧咁就可以落到去沙灘噶啦。估唔到啦，行到咁上下咧，原來仲有個X cam 位嘅。咁呢度咧其實都可以擺營嘅。咁原來咧尋晚咧我仲以為係自己包場添，原來另外有位營友咧，其實喺呢個 X 位咧就紮咗先。咁呢度快鏡咁就起底點樣行落去啦。咁其實3分鐘到咧就可以落到去沙灘㗎啦。咁如果你話同朋友落去沙灘行下玩下，咁其實都唔錯嘅。
好啦，咁執嘢走啦。